大家好，歡迎大家翻到嚟 K-pop 偏心汪頻道。咁咧啱啱我就 check in 完啦，咁就嚟到呢個名花之里，咁咧就嚟參觀下呢啲咁靚嘅呢啲嘅花嚇。咁啊，哇好凍啊！所以咧我部機咧係咁震。咁啊呢啲啦都係超靚嘅。咁啊出呢年啦，咁都係好凍啊！你見啦，我啱啱咧我都係冇震得咁勁啦，係啊，超凍咯，係啦，咁我哋可以再稍微睇下啦。咁啊都靚嘅，得得味咯，真係就算凍嘅話都可以嚟。呢度對嘅，我諗可能你會覺得好似0度咁樣，係超凍啊！同埋咧，我冇戴手套啦，咁所以係超級凍嘅。好，我哋要跟住呢條隊啦。咁我唔知去邊度啊？哦，咁咧就要去入口。好，咁我哋等陣去到入口之後，我哋再繼續。